韓戰帶動日本嗰個工業咧，就真係唔係車咁簡單嘅。拉完手就一鬆架車，哇！壓後半車咁滯，嚇嗰個一壓汗。老實講，確係幾有型嘅，不過都真係幾燉。老 Sir， 今日有咩大 case 啊？掃黃定打黑啊927兩樣都唔係。係今日我哋去反非法賽車。用呢部係啊，得唔得㗎？啊，講個人啫嘛，唔係講個車嘅。講你定講我？梗係你去啦。咁好啦，我出車啦。老 Sir， 其實我哋睇車書一定睇過呢部車嘅，即係 Willie 嘅 Jeep 嚟，其實。冇錯啊。當然我哋睇車書就知道三菱有做㗎啦，即係攞咗個 license 嚟做，咁就喺2戰之後發生嘅事嘅。咁所以實際上呢架車由50幾年到90幾年咁長嘅生產期咧，其實個 base 係冇乜點變嘅。係啊，工具車民用嘅始祖啊，係可以咁講。因為當其時做呢啲車嘅目的係有特別嘅用途㗎嘛。到後來當戰事結束啦，咁呢啲咁嘅原本係好軍需嘅車種，就都要揾食啊。咁就要做一啲所謂 CJ 嘅，即係俾 customer 用嘅一啲車種。所以如果真係研究呢一類車咧，其實都要幾專家先得，幾多 variant 想多到不得了喎。即係好似三菱呢一部 Jeep， 其實叫三菱 Jeep 啦，車身都見到好多 Jeep 嘅 logo 喺度。睇翻啲 catalog 咧 ，engine 有幾款啦，車身有幾款啦，有頂冇頂啦，長軸佢短軸佢啦。但係我哋揭完之後都好似差唔多樣。係啊，佢咩由20幾、30幾、40幾、50幾咁樣啦嘛。我睇翻啲 spec 好似價格差唔多。而家我哋揸緊呢個26嚟嘅，借俾我哋個朋友就買咗10幾年㗎啦。當然佢唔會揸得好多啦，但係佢就成日保養啦。我哋講過好多次嘅化油器嘅車係要洗下嘅，成日都係啊，即係你唔喐都要洗嘅，老實。咁佢有定期洗嘅，再加上佢 keep 車嗰個地方係有啲恒溫啊、抽濕嘅，咁所以就 keep 得幾好。哇！博物館級數。咁我問佢呢部車翻嚟之後多唔多嘢整啊？咁佢話又唔係好多喎，10幾年以嚟真係壞過幾節泵。就冇其他嘢壞啦。當然架車佢買翻嚟之後係整過嘅，即係整咗啲鏽啊，整咗個頂啊，噴嗰啲油啊，佢都覺得出奇。即係10幾年其實冇咩壞嘅，可能真係正就係呢啲咁嘅 workhorse 就係好鬼襟嘅。本來就係冇咩壞嘅，再加上你頭先講過，你揸喺日本仔手上，又好似將啲嘢有啲改變咗嘅，尤其是喺生產工藝上邊，任何嘢好似擠落日本仔度都會有啲唔同咗咁啊！以前啲文章或者 YouTube 都講過咧，美國就俾架車啊 license 俾三菱做，呢個係韓戰嘅背景啦。嗱，其實咧就唔單止係呢架車，呢架車只不過係一個非常之少嘅部分。大家知道啦，美國佬打完第2次世界大戰之後咧，仲周圍都有火頭噶嘛。軍車咧就邊度打仗或者邊度駐軍就喺嗰度附近做啲車啦。係啊，冇理由運過去噶嘛。但係真正打得火熱嘅咧，當然係韓戰啦。係。而韓戰帶動日本嗰個工業咧，就真係唔係車咁簡單嘅。嗱，呢個古仔咧，真係講咗一筆咁長啊！不如調位先啦，你揸等我輕輕鬆鬆啦，用轉頭講古啦，好嘛？好，繼續我哋嘅生產課歷史背景。嗱，美國俾咗好多軍需品嘅 order， 係啊，俾日本做，但係法國做出嚟咧，啲嘢真係唔係好掂。咁於是乎咧，就派咗一個質量大師，咁啊讀 engine 人個個都聽過啲古仔㗎啦。嗰個叫做戴明博士啊 ，Dr. Deming。咁啊呢位仁兄咧就幾十年嚟喺美國咧，不嬲都係推廣呢個生產產品嘅質量嘅。咁但係你知道咧，當其時咧，美國咁強大，花旗國出品嘅貨邊度有人批評啊？喺度都偷笑啦。所以佢喺美國國內講呢個 quality 咧，冇人聽支笛嘅。咁啊，啱啦，美國派咗佢過日本，佢去到日本咧就將佢呢一套生產質量嘅理念咧教咗俾日本人。日本人咧聽晒不特止咧，奉若神明啊！於是乎咧喺短期內就將個產品質量搞好咗。所以你見到
喺60、70年代之後咧，你見到日本產品啊、電視啊，就唔上晒嚟嘅。係啊，而汽車都一樣咯。即係60、70年代你開始進軍美國啦，又平又靚啊，咁樣10年8年之後咧，嗰個量越嚟越犀利。當美國人發現到，咦，點解自己本土產品咧鬥唔過日本咧，就重新派一紮所謂 industrial engineer 咁諷刺，派去日本嗰度學下，喂，睇啲日本點做㗎？原來咧，佢哋有一套精益生產嘅概念嘅，其中一個最表表者就係 Toyota， 佢有一個叫做 TPS 啊 ，Toyota Production System。咁唔單止 Toyota 係咁樣嘅，其實日本人做嘢個個都係咁樣做嘅。咁唔衰得㗎嘛，翻到美國唔通照抄咩？於是乎咧就諗咗用其他方法。所以你嗰陣時一間好出名嘅公司叫 Motorola， 係啊，佢咧就諗到用一啲統計嘅方法啊，去做到精益求精啊，咁就整咗個叫做 Six Sigma嘅概念出嚟啦。咁喺電子行業咧，量大 PPM 做到好低咧，咁呢個方法都好 work 嘅。但係你到咗今天咧，而家做製造業，無論你做鞋好、做衫好、做車好、做電子產品好，你又要有日式嘅精益生產，又要有統計嘅數字管控。咁所以今時今日咧做廠咧，人人都會問你，喂，你過嚟見工啊？你識唔識咩叫做Six Sigma Lean啊？即係Six Sigma加埋精益生產啊！咁所以做廠咧就好慘嘅真係，所以我唔做啦嗱，我做到夠啦，做到夠煩啦，做 YouTuber 而家。係啊，咁古仔講完啦，我哋講翻呢架車啊，呢架車咧佢個基本設計咧，其實係來自美國大件夾抵食兼襟用嘅理念嘅，同埋因為佢係軍車嘅關係咧，所有嘢都實用為主，唔使講第一你塊玻璃啊，全車冇一塊玻璃係彎嘅，係全部係平嘅，即係叫起手撞爛咗，求其走去個玻璃鋪解一塊啊，再唔係釘塊木板落頂住就搞掂啦。咁呢啲真係軍車一定要有嘅功能啦，同埋佢嘅4驅咧係誇張到離晒大譜啦。前後都非獨立啊！係啊，前後非獨立嘅。咁前後非獨立個好處咧就係我哋以前講過啦，如果前後個懸掛系統唔同咧 ，roll 嗰個半徑唔同咧，係啊，咁你間叫嘅時候咧就叫攣咗個車架嘅喎。所以呢啲咁樣嘅真正硬派嘅越野車咧，佢頭尾轆都係要用一樣咁樣嘅 roll center。所以點解佢頭尾硬續之餘咧，都會係用lift spring，佢確保佢點樣 roll 都好啦，你都唔會話扭攣個車架。啊，你見到啦，譬如30後來再做嘅 Pajero 啦，係啊，都係陣式車架嘅。咁但係咧，佢都係車尾用硬續，但係頭轆咧都轉咗做獨立懸掛。係啊，大部分都用呢個取向㗎啦。因為前續硬擔咧，的而且確咧，你嗰個懸掛系統咧，你需要驅動嘅力量要大啦，關節要多啦，咁加埋咧，嗰啲虛位咧就會大㗎啦。咁你個軚感咧等於0。你揸得架車直都要好叻㗎啦。不過話時話喎，呢架車咧雖然係呢一種設計應有嘅虛位咧，即係虛浮感咧係有，但係我聽唔到佢有額外嘅虛位喎。係啊，即係咔哩咔啦嗰啲冇喎，真係。你諗下呢架78年嘅車都相當有段歷史㗎啦嘛，可能係呢位朋友 keep 得好好啦架車，咁亦都可能係。三菱啲 quality 係 OK 你記唔記得開車之前我同你講啦？我話呢架車嗰個手掣咧就唔係拉個轆嘅，係拉條軸嘅。所以咧你喺斜路度停車，一鬆開個腳仔咧，架車會扭一扭，你唔使驚啊。但係結果發現呢架車喺斜路揼住個轆拉完手掣鬆開個轆咧，架車竟然係冇流嘅。即係證明佢全動軸裏邊佢係基本上冇乜虛位喎。好少㗎。我嗰陣時學小巴喺石蔭村嗰個大斜路，拉完手就一鬆架車，哇！壓後半隻咁滯，嚇嗰個一壓汗師傅話唔使驚，係咁樣啊，拉條濕咧，咁你嗰啲機械零件會有啲虛位啊，係啊，嗰啲 keyway 啊，梗會有嘅，唔使驚嘅。我呢架車竟然係冇嘅，所以就係個保養啊。各樣嘢做得非常之到位。呢啲咁嘅陣式車架加全非獨立懸掛，再加波子軚，仲要係4驅車，成日用嗰種波子軚，好多 linkage 出嚟。頭先我哋喺不斷喺度裝佢啲 linkage，點喐法咧？喐下就應該嘅。係，老實講，上得咁嘅年份嘅車咧，喺喐下之餘咧，仲要極力角落咁樣。咁所以點解話呢類車當年嘅 workhorse 後來都要改造，起碼個頭擔都要獨立懸掛。否則你嘅速度，你等我哋揸全日都係行到60、70，已經幾快下㗎啦。對呢架車嚟講，如果你話到今時今日要應付嗰啲咁嘅高速成100公里，
點揸呢啲車。不過有啲人 OK， 有啲人好享受，就係慢慢地揸嗰種感覺。你唔覺得呢類車好有型咯？係非常有型㗎。所以 Jeep Really 呢啲咁樣硬派之後咧，係受歡迎。但係有啲人咧就覺得，喂，我淨係要個樣嘅啫，你唔好俾啲咁 hardcore 嘅嘢俾我啊。係啊。咁後來咪有啲 Jeep Wrangler 啊。係啊。Suzuki 呢一架 Samurai 係差唔多樣嘅款式可以咁講啊。係啊。咁然之後由嗰架轉到而家嘅 Jimny，其實你見到呢種咁嘅硬派越野風格咧，其實都係一脈相承。其實咪就嗰個 horse 咯，即係做乜都得嗰啲咯。但係就可能唯一做唔到嘅就係你要高速啊，你行山路要好靈活啊，冇喎呢啲車。嗱，其實佢都唔係完全冇考慮到你喺 on road 嗰個實用性嘅。佢個四驅咧叫做 Part-Time 4-Wheel 啦，咁你可以揀咧低速四驅、高速四驅同埋咧高速兩驅嘅。咁你揀高速兩驅嘅時候咧，佢嗰個盒嗰度咧就有個掣俾你擰嘅。咁一擰咗之後咧，個車轆咧就會同條傳動軸咧就甩開咗啦。咁樣嘅情況之下咧，你個波箱又同個傳動軸甩開咗，個轆又同佢甩開咗，即係話咧前邊嗰抽嘢咧，成抽係唔轉動嘅。轉動嘢少咗啦，角動量少咗啦。咁無論係摩擦啊、噪音啊，甚至乎咧車轆上落嗰個靈活性咧，全部都係好啲嘅。所以點解咧有啲揸 Jimny 嘅朋友咧，即係好多都係第一次揸呢一類車噶嘛，因為佢樣太靚啊嘛，好多人買咗一玩四驅咧，即係手多多轉入四驅就出事噶啦。冇錯啊，因為佢嗰個四驅咧，當你一 engage 咗個四驅嘅時候咧，佢係冇中差㗎。係啊，咁啊即係前軸同埋後軸得到一樣嘅速度咯。我哋有一堂講個轉彎理論嘅時候講，其實一轉彎嘅時候咧，四個轆行嘅速度係唔同嘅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四個轆就會打交。打交㗎啦，係啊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行高速嘅四驅咧，你就好小心啦。你留意下前面嘅路係咪彎多？如果順直路都冇所謂，如果係彎多又高速嘅話，你就 lock 住個四驅嚟行咧，可能係更加危險。好危險啊，其實。所以奉勸即係未玩過嘅，我支棍仔唔好立亂喐，人哋有特別用途，唔係貪過癮嘅。但係調翻轉頭，如果你係行呢個低速四驅嘅話咧，佢個翻山越野嘅能力咧就真係好好喎。係啊，頭先咧我裝到咧。4波可以行到120嘅喎，而家我哋就用緊後驅嘅，理論上係最 on road 嘅。冇錯。咁我哋就唔好咁擔心啦，120，100車速嘅上限又會點嘅咯？爆標㗎咯，100差唔多。係啊。你又唔好期望嗰堂軚會好定嘅，老實講。我會捉住㗎，通常。你揸到直線都叻㗎啦。呢架車比我想象中其實係。幾易揸呢一類嘅陣式車架，我有經驗嘅，車身又高，輪軸距又短，搖搖板效應就自不然會不斷咁樣。同埋佢前後嗰個硬擔咁嘅巨型啊，係啊，硬 Springway 係好犀利嘅，其實。所以理論上應該係會好跳嘅，咁但係實際表現出嚟咧，又唔係話咁多人驚㗎。我中意呢架車咧，好功能主義啊，冇用嘅嘢唔好做，用唔着嘅嘢亦都唔好做出嚟。呢架車係因為應付二戰咧而設計嘅，所以嗰陣時係講1930幾年。係啊。你再睇翻3幾年以前嘅車，其實價格都係咁樣。車頭冚啦，夠罩得住部 engine 就 OK 㗎啦。係啊。你冚埋個轆都多餘嘅。因為早期連個輪拱都冇㗎嘛，呢架車。因為後來越嚟越講究 aerodynamic 啊。係啊。咁所以咧就希望佢包到滑溜溜到冇咁阻風。咁呢啲係後來啲車越開越快所帶出嚟嘅嘢啫。咁同埋好似所有嘢咧，你都可以用個螺絲批去拆晒佢嘅成架車。呢個一定要㗎，嗰啲車一定要可以裝拆過河，跟住再裝翻佢。所以中意呢啲車嘅朋友就係中意呢啲好功能主義、好 raw 啊、好男人嘅一種設計。但係真係去到大嘅凹凸嘅時候，其實佢都搖得幾犀利嘅。呢啲咁嘅波浪啦，呢啲就係食正好多硬 Springway 啊。係啊，我諗我都係踩唔到佢100㗎啦。呢種係年事已高啦，我哋就唔好勉強佢啦。都係嘅，唔好勉強佢啦。而家都行到70-80㗎，我都 OK 㗎。大佬呢部嘢真係要嚟打仗行軍調動嘅時候用㗎，唔係玩具嚟嘅。同埋都係一個汽車走向好功能化嘅一個好極端嘅例子嚟嘅。
但係佢又帶出咗4驅咯，跟住再發展出嚟嘅就係 SUV 嗰啲4驅咯。係。咁所以其實呢一類車，特別係而家我哋揸緊呢架30嘅 Jeep，老實講咪即係 Jeep 咯，亦都係呢類硬派4驅嘅你所講嘅老祖宗咯。係啊係啊，啊，即係呢啲咁嘅佈局個 layout，個軸距個 departure angle 啊 approaching angle 嗰啲，其實佢制定咗一啲就係好實用嘅標準。跟住你將來所謂嘅硬派唔硬派嘅越野車，其實你都要考慮下，究竟你部車想做啲咩先？冇錯。喺呢部車出現之前咧，你話有冇啲咁嘅性能嘅車咧？有。軍隊裏邊早就有呢啲車嘅，但係咧佢係要嚟裝貨啦、裝武器啦，或者裝成 team 人喺後邊啊，啲 truck 咁樣。但係呢啲係要嚟裝一啲比較高級啲嘅長官啊，又唔會好似同成班伙計嘅坐晒喺個大貨車上高啦。因此帶出就係咁嘅硬派嘅、實用嘅、翻山越野性能好好嘅，但係有個人化嘅。咁呢個就係鼻祖啦。而家今時今日，我哋再揸翻咁傳統嘅工具車 ，workhorse， 你就係有嗰句啊！你要我成日用，我就唔會咯。但係就好有型咯。早輪咧，阿木村拓哉咧揸住個 Land Cruiser 啊，哇！跟住好多香港嘅潮人又想玩翻啊，所以又炒到好貴。咁當然呢部車貴唔貴，我哋唔講啦，因為呢位朋友坐咗10幾年，好老實，佢就應該會繼續坐落去嘅，因為佢仲金睛火眼周圍喺度揾多套 power train 嘅，咁即係暗示係會 keep 好耐啦。但係經過我哋今朝咁樣揸咗一輪咧，我覺得其實而家呢個 power train 嗰個狀態都非常之好。但係你冇幻想過自己都退咗休揸部咁嘅車係好有型，出入係載住老婆仔女啊，好似另外一種嘅生活形態嚟嘅咯。老實講，確係幾有型嘅，不過都真係幾燉。好啦，今日試車咧好慢咁完成咗啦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啦，仲有 CLS 啊、Facebook IG 啦。龍 Sir，證實咗係捉唔到、打擊唔到呢一個咩啊非法賽車啊嘛。冇錯啦，呢個速度冇辦法可以打擊啊。我覺得都打擊到嘅，你喺條路度壓住，係嘛？非法賽車都俾你頂死啦。都係翻去掃黃得唔得？掃黃就唔犀利啦，咁意思。我係探長，等我去啦。辛苦晒，好啦，拜拜啦。